John。Hello，你好，喂，首先多謝你成為我哋今日嘅粉紅大使啦，同埋亦都要恭喜佢喎，因為嚟緊1月開演唱會啦喎。係啊，知唔支持？係嗱，1月開演唱會，你哋要知。係。另外個日子更加重要嘅就係聽日。因為聽日係優先訂飛，喂，大家都知而家你唔優先訂飛第一日你去撲嘅話，sorry 啊，no tickets 啊，就係咁樣啦。係啊，聽日係嘛？係啊，聽日啊。哦，好啊，演唱會叫咩名啊？講下先得㗎嘛仔。演唱會先講個地點啦，咁係 Outdoor 嘅西九竹萃啊，咁個演唱會名叫做時的狀態，時間個時。OK，我有特別留意到嘅個內容係啲乜嘢？時的狀態，時間個時，我覺得好特別啊。係咪透露下先啦？梗係啦，梗係啦，賣下廣告先啦。係啊，其實買飛㗎。係啊，其實呢度啲人都首先有人問咧係咪全企位？唔係嘅，係有全坐位嘅。OK，係啦，如果到時你想企就可以選擇企啦。係。咁今次呢個 concert 其實就係Outdoor 嘅 show 咧，同我 Indoor 嘅有啲唔同。係。會多啲互動啦，同埋知道嗰個場地係平嘅。但係我已經諗咗一啲方法去顧及一啲可能遠少少嘅觀眾啦。咁今次呢個 concert 其實我就變成咗一個嘅時光機長啊，咁就會帶領大家去遊歷唔同嘅時光，一齊去 enjoy 我呢個戶外嘅 party 啊。OK，好嗱，如果要話一齊 enjoy 嘅話，你嘅 MV 咧，我哋都幾 enjoy 嘅。我知道之前有一啲嘅 MV 甚至去到1000萬嘅view數啦，而其中一首歌咧，在錯誤的宇宙就係呢首，係就係呢一首咯。但係點解咁大膽啊？嗱，可能對於一個主流公司嚟講，你用咗一個男嘅主題作為呢個 MV 嘅主旋律嘅喎，係咪？其實當初去傾 MV 嘅時候，就係 MV 導演佢聽完呢首歌，咁佢就話覺得呢首歌就係應該係講緊兩個男仔同男仔嘅關係。跟住我話你係咪因為覺得嗰期係興 BL 啊？我覺得如果你係因為興而做呢件事呢，我就唔好做啦。但係佢唔係話，佢話佢一聽完之後個畫面就係出現兩個男仔，咁所以我好中意個 MV 入邊佢哋嘅感情係好真摯同埋好細膩嘅。我好多謝每一個有睇過呢個 MV， 成就咗呢個 MV 上個禮拜左右啦，就啱啱衝過咗1000萬咯，多謝你哋。香港嘅 MV 有1000萬，其實係好困難同埋好瘋狂嘅事嚟。超開心咯！呢個真係好值得開心。要多謝大家啦。係啦，同埋我知道今日係好多人都投咗票，話好想聽到呢首歌，但係投票咩？係啊，冇唱住，擺最尾壓尾。會啊，等我哋等下先，未必有㗎，未必有㗎。而家嚇佢哋啊嘛，而家即係等我哋期待下先。唔係啊，有㗎。喂，你咁好人嘅你真係。好人嘅陳建安，我哋將時間交俾你 ，thank you。首先我要多謝 Pink Dot 嘅邀請啦，喺度講聲唔好意思，因為10日前其實我失咗聲，咁我呢10日就好努力咁去積極咁治療啦。我今日都會盡我今日嘅狀態嘅盡力去唱俾大家聽。咁第一首歌呢，就係講緊希望未來每一個人都唔使因為愛而感覺到戰鬥，係周耀輝先生同埋馮詠琪小姐嘅一個作品，我都好少可喺公開場合去唱呢首歌嘅，喺度唱俾大家聽啊，叫做《愛裏沒有詛咒》。看大地破碎後，請看天。趁大霧散佈後，亦能再會。弄太多掙扎，用太多荒謬，換更多招謝，換到了更多永久。眼淚在風乾後可種花，血脈在哭泣後就微笑沐浴，間中親孔雀偶爾跨彩虹，願更多保佑。在我的跟前，在你的身後，在意想意外，等得到白頭，等白頭以後，仍舊愛的天天天天輕輕的顫抖。
了世界答應我的有沒有？仍舊信的鬆開一身抑鬱的扣，衝出一匹歡呼的手，渴望然後，而愛沒有一絲詛咒，必須珍惜心中所有珍貴的。從來身邊一失去後，還有害怕的，不要害怕，親愛的，未來還是記得再多嘆息，更多溫柔。歲月在愛傷後總有詩，約定在唏噓後盡情去活着，無限的感慨，靜悄的感謝與更多感受，在我的跟前，在你的身後，再以想以愛等得到白頭，等白頭以後，仍舊愛的天天天天輕輕的顫抖，為了世界答應我的有沒有？仍舊信的鬆開一身抑鬱的扣，衝出一匹歡呼的手，渴望然後，而愛沒有一絲詛咒，必須珍惜心中所有珍貴的。從來身邊一失去後，還有害怕的，不要害怕，親愛的，未來還是記得，必須珍惜心中所有珍貴的。從來生生不息不沒時候，沒有的不信沒有，親愛的，未來還是記得再多嘆息，更多溫柔，愛不詛咒。呢首歌個心情好複雜嘅，因為當時係做嘅時候就係一個Ace 嘅機構嘅一首主題曲，但係其實佢比起一個機構嘅主題曲更加大，係講緊係啦。頭先 literally 其實歌詞入邊已經希望大家感覺到啦，希望大家唔會因為一啲應該好純粹嘅感受俾人講到係一個可能係詛咒或者一個罪等等咁樣。好，咁跟住嚟呢首歌呢，就係今年嘅一首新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我好相信緣分，同埋我想飲水，因為病病地，所以係我好相信緣分，我亦都好相信輪迴嘅。呢首歌就係講緊，無論你下一世或者任何一世變成任何嘅身份、任何嘅性別、任何嘅角色都好，我都會揾得返嚟，就好似首歌嘅歌名一樣，額頭有字作住喺頭，認得你。快慢忘記快慢，時空間跳躍一路漫談，變幻隨節奏感應你的變化，從半個半拍數到100個8拍，
亂數腳步，靈魂在甩別吹板，也捉到那一剎定格，跟你轉名號看時代快。茶花裏坐霸王，英女王福爾摩斯，鼓聲研討住人未來戰士，人海茫茫，仍是會相知，遇上仍是會中意。和歌山蘇格蘭希伯來吉里巴斯，於那兒島碰頭額頭有痣，無非愛你沒法子，無謂談什麼意義，如你還是你，到何處不太在意。跳彈情節跳彈，情伴者聽到一路看眼。我哋沉醉太虛裏吃飽晚飯，從拼拼湊湊寫到一世與永遠，什麼語調靈魂在修飾婉轉，也只信有天意運算，跟你會抱緊難截斷。茶花裏坐霸王，英女王福爾摩斯，鼓聲研討住人未來戰士，人海茫茫，仍是會相知，遇上然後會中意。和歌山蘇格蘭希伯來吉里巴斯，於那兒島碰頭額頭有痣，無非愛你沒法子，無謂談什麼意義，如你還是你，我能尋抱故事，從無迷信永久，原來才是永久回轉。歲月並沒缺口，回憶與未來，防於此刻更悠久。時光機關上門，這旅程一概不知。當我們得我們就成了事，人海茫茫，仍是會相知。遇上然後更中意，時光機開了門，新旅程一概不知。於那兒島碰頭額頭有痣，無非愛你沒法子，情分從沒有差異，如你還是你，再重遇100萬次。Thank you 頭先我見到外星人啦，我就覺得Pink Dot 係一個好正嘅多元嘅地方，不特止係多次元添啊！係講完啊！好啊，同埋我見到嘅外星人着波鞋，好正啊！好 fusion 啊件事。好，咁跟住落嚟，我希望大家一齊唱啦，亦都我今日仲有一首歌，好似當一個演唱會嘅預演咁啊！嚇，今日我唔係好夠力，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完成呢首歌，在錯誤的宇宙尋找愛。食一早超脫情愛這東西，越過了天地，並未眷戀留藝，沒有光陰跟遠近，我是從電波破天際，但你的召喚讓我將功德放低，為你呱呱出世，回到這身體，自降4000等，為覓人類一吻作謝禮。誰話愛戀苦海濟世，會創造奇蹟，將蒼生撫慰。被你吸引，讓我當初失智慧，一齊這雨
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失了蹤，才會跌落你的地球。目光遠大於我，你有限維度裏看春秋，很後悔，但愛死方會得救。Thank you。多謝阿 Will， 多謝陳健朗。為了找到真愛，尋遍每粒沙，住進你的家，就為明白這叫錯誤吧。求做對簡單的愛侶，與你歷奇境，方知多可怕。沒法擺脫俗套的分手戲碼。全唱。這種心情根本虛構，失了蹤才會跌落你的地球。上天已難回許，我似被囚在你那春秋。不恨你，恨我太慢參透，親手作業惡果他人怎可解救？貪原是要葬在你的地球，為了擁抱你換這雙手，一早已被切去兩翼禁飛走。這樣用，試問你可能夠自照為烈先班，都不算太內疚。但愛到欠自我，我笑我下流。這宇宙，這種心情根本虛構。失了蹤，才會跌入你的溫柔。在你的結界擋過千秋，我便無力再看北斗。不恨你，恨我的反抗不夠，我的愛全被接收，必須再從頭禪修，練到清心寡愛，無懼色誘。阿 Will、阿朗、Will B， 我係導演 Maggie。多謝晒大家，多謝拼多，希望演唱會可以見到大家啦。幾時公開發售？留意我 IG ON_C All Star。拜拜。